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叉燒。係啊，今日而家咧出邊嘅天氣其實係啱啱落緊雪嘅，不過而家我哋部機好似唔係好拍到，係咪啊？睇下咩？冇啦，變晒雨雪咯。係啊，好啦，唔係嘅，其實知影唔影到咧？影到咯，件衫啊，睇下。係有雪㗎。呢個條橙色嘅。哦，好凍啊！跟住咧，我哋而家咧就打算今日我哋租咗車啦，租咗車去邊啊？等陣先，路去嗰邊，我哋喺呢邊啊。我哋嘅朋友去咗遠處，今日有香港嘅朋友嚟咗同我哋玩，我哋去行 Outlet。我哋今日係啱啱嚟日本2年啊，今日3月19號。係啊，跟住我哋去租嗰啲車咧，就係好似嗰啲叫做咩啊 ，share bike， 即係嗰啲共享單車咁樣嘅。但係呢個就係共享車啊嚇。好，我哋去到先再拍啦，好大風啊！係啊，好大風啊！救命！我影下條街俾大家睇啊！3月尾啦，都可以咁樣咯，落晒雪。個地下係有積雪㗎，呢個係好危險㗎，其實好跣咯個地。好啦，而家交俾你講，好，究竟成件事係點樣？哦，開始咗啦。我哋係啊，開始咗㗎啦。呢個係我哋今日租緊架車啊，咁已經有個 app，其實咁樣嘅。跟住咧，咁佢可以咧，不過11點嘅，其實佢早10分鐘已經可以俾你落車啦。跟住就係佢有個利用開始啦。係啊，好快嘅呀，10零秒搞掂就可以解咗落，就直接可以開門㗎啦。好，跟住咧下一個 step 咧就要呢度掹呢一個出嚟車匙，咁佢就會收聲。係咁講嘢啦，好煩嘅呢部嘢，不停講嘢。跟住咧就要插呢張 ETC 卡啦。佢告示真係我哋上 highway 啊、公路嗰啲用嘅。插喺邊啊？架車都唔同。誒，係咪呢度啊？有張卡嘅。之前嘅人留低咗張 ETC 卡喎，睇嚟。係喎。插咗張卡之後咧，插咗張卡之後咧，就其實正常開車啦。不過我係新牌，我仲要黐呢個出去，同埋前面啲雪啊今日。係啦，而家係積到咁樣嘅。好啦，啊，仲有啦，跟住之後仲有個 WiFi，次次都要搞一段時間。係因為佢有連歌聽嘅。哇，睇到嘢嘛？睇唔到嘢喎，所以要開窗。啊，仲未開得車住啊，所以而家整佢先。好啦，等咗一輪咧，終於望晒啲霧氣，可以開車出去啦。專心地揸車呢個人要。頭先插嗰個 ETC 卡咧，其實就係愛嚟過嗰啲高速公路啊、收費道路嘅一張卡嚟嘅。咁插咗咧就好似香港嗰個 Auto Toll 咁樣，係咪叫 Auto Toll 啊？香港。啊，同埋呢個都可以講埋佢租車呢間嘢。不過呢個咧就一定你要有日本車牌先可以租嘅。咁所以如果遊客真係過嚟就要去翻啲傳統公司嗰度租。呢啲又真係 for 啲喺日本喺日本住嘅地方先租嘅。咁係一個好平嘅價錢嘅。其實呢個咁樣租一日咧，而家我租12個鐘頭啦，今日呢架車5500 yen 啫，佢油費都係包埋嘅。你幫佢入油，佢仲會減翻1個鐘頭、半個鐘頭嘅車錢俾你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上 highway 嗰啲費用梗係自己俾啦。係咪同埋有個距離嘅費用？係啊！好多玩法嘅呢個我諗遲啲先講。
係佢有陣時仲有啲優惠時段咁樣點嘅，係啦，都幾係啊，有好多唔同嘅 plan，都好抵㗎，有啲優惠時段真係。同埋要交好多學費先知道佢點樣計咯。係啊，即係舐過好多次嘢㗎啦，其實都明明應該係呢個價錢，點解貴咁多嘅咧？舐過好多次，玩咗咁多次租，因為嗰陣時一個禮拜租一次車揸嘅，咁啊舐唔少嘢，跟住而家就識玩嘅，大概已經知點收費㗎。而家上咗呢個高速公路咧，我哋一陣就會兜，好似過多1-2個人工島啦，就會可以開始入去呢個隧道嗰度，就會去到嗰個我哋去木吉津嘅嗰條隧道啦，跨海橋啦，同埋佢應該係有大半橛係隧道，跟住去到中間會有個人工島喺中間嘅，跟住係嗰啲俾人休息嘅地方。咁我哋可能而家就喺嗰個休息嘅地方嗰度，喺個 PA 嗰度睇下。就係要落隧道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應該係啦，我哋落隧道啦。直架車，開到8人，開到8人㗎喎，係啊，咁勁！開到8人㗎啦。其實呢個咧，你睇下佢限速50啦，你睇下行到前面嗰架貨車應該行到8人，我而家行到100聲，越行越快喎，超晒速。要排隊入去喎，睇你。仲落緊雨，好慘啊！阿雕哋而家變咗面壁啊！太斜啦。阿雕冇笑過佢樣咁蠱惑㗎，就係前面呢個啦。哇！佢個 design 有少少似喺嗰啲咩啊遊輪上面咁樣。哇！後面咧一粒粒嗰啲都係啲海鷗嚟嘅，全部喺度咪咁。呢個就係佢嗰個 floor guide。咁由我哋而家喺3樓，咁上邊就會係餐廳啊、展望台啊、食嘢。好啦，上到嚟4樓啦，有兩邊喎，呢邊南邊啦，跟住有個北邊啦，兩邊，跟住有啲咩鋪頭咧？呢個有限定品嘅，呢個有限定嘅商品㗎。係咩嚟㗎？呢啲係嗰啲好厚嗰啲，我都唔知叫咩麵條啊，點心麵嗰啲啦，麵條啊，呢啲唔知，呢啲係咪呢度都限定？曲奇咯，呢個係係啊，都係限定㗎。仲有下邊寫到明係佢個咩嘅限定啦。仲有呢個麵啊，哦蜆麵啊，有蜆啊，㗎？阿沙啲啊嘛，哦哦紫菜蜆菜同埋蜆麵，鹽拉麵嚟嘅呢個係。紫卡哇，有似卡哇，有似卡哇嘅嘢喎，但係好少烏沙基係貓嚟嘅，熊貓好多地方都有啦，好笑喎呢啲。哦，係呢啲拍卡嗰啲明信片啊，相片嚟嘅喎，呢個都好搞笑喎，呢個係個嗰啲帆立貝嚟嘅喎。你睇好靚喎呢個，成個航空母艦咁樣，哇幾靚喎！買翻2張咯。係。我哋最中意就係行 S4，因為好多嘢睇。哎，仲有公仔喎，呢個係佢哋嘅呢度嘅 character， 我睇你係。呢個就係千葉縣嘅 character，千百佢。佢連呢度 design 其實都有少少似喺架遊輪入邊，一個地下係嗰啲陸地板啦。呢個係咩嚟㗎？都叫啲 Doctor Fish 嗰啲啊！咦？唔係喎，就係浸腳啫喎，唔係 Doctor Fish 喎。 Doctor Fish 喎，就使錢嘅喎，使錢㗎。 15分鐘。係啊，對面係 food court 咯。唔緊要啦，食咩都。呢個係木根芝士
叫做披薩館，幾得意喎個名，叫披薩館。展望台啊，福中去睇下先。哇，出太陽咯，好凍啊！凍到絲絲石石咁樣。哦，原來嗰個景係喺呢度嘅，嗰條橋。嗰條橋係咁樣嘅。哇！唔知富士山係邊邊咧？一人揾下先。好啊，轉頭睇下。會唔會係嗰堆咧？真係唔知喎。呢度有個幸福之鐘啊！好啦，上咗嚟。呢度有個可唔可以扭㗎咧？係唔得嘅，因為佢唔係船嚟㗎，扮船啫。佢可以有小朋友就捉可以敲，呢個應該係可以轉。最有機會見到富士山嘅應該係嗰邊，好正啊！呢度好似真係上咗架遊輪咧，跟住去咗嗰個甲板上邊，好靚啊！入鏡啦！入邊係餐廳咯，應該又係。東京城市景喺嗰邊喎，見到 Sky Tree 喎。哎呀，但係個頂遮住喎，喺西邊，呢邊係西邊。富士山。哇！大風到都唔知聽唔聽到我講嘢啦。跟住呢度好搞笑，有個花叢，有啲魚啊，好得意。應該夜晚會着燈㗎，我諗佢呢度都幾靚㗎。如果夜晚着燈嘅話，係咪係點樣先？影緊相。地球啊！個地球又點咧？跟住啲喺人邊啊？終於入翻室內啦。呢層好靚，好靚啊！有呢啲嘢整啊！跟住呢度咧，哦 ，Welcome to Ocean Going Ship， 海雲卡呢，真係整到好似成個遊輪喺個海中心咁樣。呢度有副角喎。誒，係咩？係喎，呢度先係 food court 喎。可以。有呢啲嘢食。哦，佢啲蜆好間幾間都係蜆喎。啊，雖然係近海嘅嘢啊嚇，佢連呢個咧高下咧都係蜆嚟，蜆肉嚟㗎，真係應該好肥喎呢度。跟住有燒豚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而家坐低咗食嘢，我就叫咗個嗰啲我都唔知係咩麵嚟。跟住佢呢個係有呢個肉味噌嘅。咁你嗰個係咩嚟㗎？我呢個名物蜆都係呢個麵，蜆嘅麵。露露咧，都係蜆嘅麵。但係呢個就係蜆肉咯，冇殼嘅。非常之好。OK，咁樣。哦，係呢架。好啦，我哋揾到我哋自己架車啦，上車。好啦，我哋要上去嗰個橋度啦，真係好靚啊！呢度而家出翻太陽，睇到好多嘢，周圍嗰啲建築物。我而家頭先望嗰邊仲見到迪士尼添，係啊，肉眼睇到啦。係一日經歷四季咁樣。呢個叫做跨海嘅隧道加橋啦，咁就係喺近羽田機場嗰邊入嚟，跟住我哋出去咧就係木根津啦。咁上去橋就好似好快嘅啫，其實呢個橋應該可能幾分鐘之後就會翻上去陸地㗎啦。好，泊好車，我哋而家去到呢個三井木根津嘅 Outlet 啦。我哋終於揾到呢個我哋間晏嘅展示入去啦，未必拍得嘢，睇下卡先。
哎呀，冇啊，冇我哋之前睇中嗰個系列。係啊，我想要嗰副都冇，睇嚟都係要出翻去市區度買。其實我哋嗰日出咗去喺涉谷，但係涉谷嗰間就驗眼都話要等90分鐘咯，咁所以冇啊。我哋又約咗日本朋友食飯，所以就配唔到住啦。咁啊，算啦，遲啲先啦。有緣再見。係冇錯。你嗰副都好啲，你嗰副好似仲有，我上次去其實嗰副都冇咗。啊冇咗啦。係啊。哦，你你揀啲咩嘅眼鏡？其實都係啲透明啊、圓碌碌嗰啲眼鏡嚟嘅。但係咁多咁缺貨，咁搞笑嘅。我就係中意圓形，其他圓形都唔中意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，繼續行下有咩睇。係啊。啱啱呢個係第一站啫。係，冇錯。呢度號稱係全日本最大嘅 Outlet，就暫時係。跟住遲啲應該係會俾呢個御電場追翻過嘅。哦。係啊，因為擴建緊咧御電場。好啦，我哋繼續行啦。Outlet。嗰個水牌。哇，好大喎！睇落。好大啊！而家喺度，啱啱中間。我哋頭先唔知喺呢度。哇！原來喺一階咋。啊，行啦。Let's go。嗰度有好多休息嘅空間喎，呢度真係有啲凳啊，可以俾你坐啊。好闊啊，啲路好好行。我話今日係閒日啦，冇乜人。冇乜人得嚟，其實又唔係冇人到，好似我哋上次去有個叫咩入間，好似係嗰度好似叫入間，嗰邊咁少人咯。哇！個天係藍色嘅而家，勁開心喎，好靚喎！你今朝落雪喎，而家個天藍色喎。落雪，真係一日經歷4季，不得了。好大啊！呢啲通常嘅 food court，哇，有呢堆嘢啦，都有成10幾間嘢，好闊落啊！不過呢個已經唔係食飯時間，所以冇乜人啦而家。本身都話有諗過喺度食嘢。係啊，我本身有諗過喺度食嘢，但係話喺 SA 度開心啲。我 SD Counter 就係喺一個 food court 入邊。呢度仲有個叫做千葉觀光情報館喎，好大隻、好可愛嘅千葉。哇，好晒，好得意啊！千葉館。又要介紹下佢係咪啊？唔緊要，我哋留翻遲啲介紹吉祥物嘅一集先介紹。好啊，因為屋企都有佢嘅公仔。OK。啱啱入邊個靚女好好咁樣送咗2張 postcard 俾我。係千葉館嚟㗎，好得意啊！係 Pokemon Store 啊，好似 Outlet 啫。外面好得意喎。做乜嘢？唔係我買啊，佢買啊。OK。咁呢個 Pokemon 啦，隔離就係 Disney Store 嘅 Outlet。啊，估唔到 Outlet 呢度都有得玩呢個爭 game 喎，仲有呢個店鋪自己嘅嗰張卡。跟住之後就要去我朋友好中意嘅 brand。我都 OK 嘅呢個 brand，係 Beams 啦。好，我哋入去。我都係買咗1件衫啫，冇冇乜嘢買到，反而朋友就買咗好多嘢啦。好啦，我哋去到呢度先啦。咁中意我哋條片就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follow 我哋個 channel 啦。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